住起碼要落2斤豆，咁樣生生地。我哋終於食豆嘅。啊呢個都好啊，係啊，多個肉冇錯。咁但係整翻個鍋咯喎，如果唔係咧，你成層都係豆嘅喎。咁咧，正話我哋有啲木筷子㗎。喺呢度。咁通常咧，我就夾一個蛋黃先啦。咁咧蛋黃咧，其實最好咧就冇呢啲咁嘅白色嘢喺度。手乾淨。好。點解咧？因為嗰笪地方咧，白色嗰笪地方咧好鹹㗎。係會好鹹嘅，破壞咗你嘅味道啊！咁如果大嚿嘅咧，我哋落3嚿啦，細嚿咧可能你落4嚿嘅豬肉。好夠料啊，足料咗。人哋得嚿肥豬肉啫嘛。咁唔止嘅。豬肉添啊！真係大種啊呢個。係啦。正。正不正，真係。咁你食起又好好味嘅。係啊，真係。梗係好味啦。係。綠豆又咁多。我中意用呢個切㗎。嗱咁樣你有兩殼倒嘅豆啦。滿咗梳地咁。咁然之後咧就係落啲米啦。啲米咧我哋係咁樣揼落去咯。揼翻啲位啊，咁少少啊。綠豆種。係啊，呢個綠豆種嚟嘅。係啦，我見到美心買嗰個告白咧，美心買個告白加香鹹個種咧，我就唔見佢有豆出現嘅，即係有兩塊裂裂地可以我嚟。呢度啊。擺咗喺側邊。呢個有窿仔。自己又帶呢度。因為我用剩啊，嗰啲係我帶嚟嘅，所以唔關你事。唔係啊，唔係。咁係冇喺條骨睇到㗎啦。呢個向呢個底呢個面。係啦。呢個穿。咁有啲人話落啲油落去烚啲葉咧，其實就唔需要咯，我覺得係啊。因為尤其是你用油咧烚葉咧有危險啊！你一唔覺意擺落啲草度咧，當你掹雜種嗰陣時，嗰啲草就會跣啊。飛中。嗱一個方法就好似我而家咁樣，兩邊將佢鋪翻入去，冚喺呢邊。嗱你記住你自己底下隻手要捉住嗰隻種嚇，冚埋呢邊，咁你咪捉實晒佢啊！呢條骨最好係入咗嚟，如果唔係咧，如果你啱啱呢條骨做接口咧，佢好易爆嘅，係啦，屈咗佢過嚟，咁呢度咧就用啲手指公啊，將啲葉塞好佢咯喎。咁你揦實佢喎，咁樣揦實咗佢，褪翻你隻手指公出嚟，反轉隻種，咁就收好啲葉，將呢啲位揦翻實少少，盡量你感覺啲米喺邊個位，就喺嗰個位入去，紮種咁紮啦。係啦，哦，咁呢度長咗少少。如果你連剪雞嗰把架都拎埋嚟，咁咧，所以最好有啲垃圾袋喺你隔離啦嚇。我鋪垃圾，我再鋪垃圾袋嚟。好啊，2-3個度啊，紅姐唔該你。嗱，同埋我鹹水草我預咗呢一隻種用2條嚟摘，因為啲鹹水草好得意嘅，幼嗰啲咧。咁你一陣間喺張台度咧，將啲鹹水草咧咁樣將佢打直佢。一次過，我鹹水草都要洗嘅，浸唔係洗，咁我就會收好佢。其實唔使浸。揸住條鹹水草啦，咁你就大概你可以用中間擺個中間個位啦，就唔使一定要嘅。我就會將佢擺喺台面。後邊先。我會用個台咁樣自己食一食個力。扯一扯佢，兜多一下，食住呢個位咯喎。咁跟住就反轉呢邊，呢度啱啱賴過嚟呢邊，又扯一扯佢。咁你喺後邊啱啱呢度咧就可以，你圈咗2圈啊嘛，第2圈就可以同呢一邊咧食翻個中間位，打隻單蝴蝶結。扯實佢，咁你可以 shake 一 shake 嘅，即係撳一撳少少，整翻實佢，咁就搞掂。感覺下佢個實度啊，啲咁多鬆，但係仲係烚完之後就係幾實下嘅。因為佢脹。係啦。
咁我預隻種係好似我正話咁樣，咗會兩殼豆底、兩殼豆面或者底兩多啲咁多豆咁樣嚇。咁又裏邊有咁多豬肉啊、蛋黃啊，好正嘅應該。正好正啊！好正同埋我想問呢豬肉其實買咗翻嚟，咁你點樣處理咧？會豬肉買翻嚟咧，咁你切啦。咁你買五花腩咧，就叫佢淨係同你起一陣皮，就留翻啲膏喺側邊啦。咁啊睇你買邊種啦。唔好聽豬肉檔啲人講，你自己中意買乜就買乜。你覺得嗰啲冇咁肥就買嗰啲冇咁肥嚇。骨腩咧就好啲嘅，骨腩裏邊有啲咧冇骨嘅。咁你如果去百佳就好啦。繼續，唔係咁夾翻咗嚟啦，買咗翻嚟。係啦，洗乾淨佢啦，就切細方形啦，係係啦。啦，切咗之後，咁就落五香粉。五香粉。咁咪攞去 microwave 叮一叮30秒。唔使一個就得佢啦，因為呢嚿有味嘅，呢嚿已經唔需要懟佢啦。小朋友咁快嚟咗啦，去睇埋哦，咁就買咗翻嚟要鹽，係五香粉乾鹽，水或者揾 kitchen paper 索乾啲水去，係咁就用五香粉、鹽、胡椒粉係比例醃佢。係咁咧1斤豬肉咧，我大概落1茶匙半嘅鹽，五香粉咧要用到1湯匙至少。咁我覺得係咩？你平時醃嗰啲五花腩係醃好耐啦。嗱，我有少少印象，我就覺得你上次我濃咗少少嘛？係。嗱，上次我唔知嗰間五香粉鋪嘅地方嗰啲嘢係點，但係而家咧你係好難買到咧，好香嘅五香粉。我嗰日特登出油麻地唔使灣仔麵檔啊，唔係黑子麵站我買阿椰子嗰個。椰子嗰度，哦，嗰度咧嗰度啊，有獨立一包五香粉同埋獨立一包咖喱粉係10分正嘅。我買過啲五香粉落嚟蒸芋頭糕，正正。 OK 咖 good。喱粉都得，我媽都買睇啊。咁啊咧就你哋要物色一啲好味嘅五香粉，我就唔贊成去藥材鋪買嘅，因為藥材鋪咧佢可能舊年嗰啲賣剩仲擺喺度，冇晒味㗎啦已經。因為我今年我試過咧，就想用舊年用剩嗰啲擺落去嘅，又係好靚嘅，但係已經冇晒香味啦。結果咧我就出油麻地買咗1磅，哇！買1磅。分啲俾我哋算啦。係啦，你哋如果對邊個需要咧就係咯，夾粉買翻仲好。出聲，咁就包啲。只話1茶匙買一個。咪係咯，1斤豬肉啊嘛，呢度係4斤豬肉嚟㗎嘛， 4湯已經4湯匙嘅咯，有多咯喎。係咯。我覺得佢唔夠，冇乜色喎，咁就滲啲落去咯。都唔係好多㗎咋，如果咁樣醃完醃幾耐啊？咁成一乾屎啦，起碼。至少醃2日，我會。 2日 OK。